年咁又翻嚟啦，而家係第三個班好高興嘅，而家我哋邀請咗一個Senior Director CB7嘅最主要嘅好睇嘅今個度咧，其實好高興啦嚟去。傾快啲。好嘅，係就係虛啦。要啲人係虛啦，從 DM 嚟嘅 ，DM 咩呢個咩你講嚟？冇啦，講下笑啫，彈咗馬咧。你有咩幾句説話要講㗎嘛？呢個係邊度諗出嚟嘅？包仲老諗㗎。哦，然後啲舞蹈啊、啲喐啊，點解點樣咧？用咗叫出嚟嘅。冇錯，呢個打我都想講嚟啦。呢啲化妝啊啲嘢呢啲又點諗咧？即係用腦諗乜嘢化妝？得啦，多謝啊！而家我哋 assistant 嘅 director 喺呢度。佢係 assistant 啊！我解。你有咩感想㗎嘛？對呢個報道嚟講。對呢個報道嚟講。呢個。我化到好。我哋真係感謝你，thank you 佢。Another one. 每個人嘴我一啖。OK， 每個人嘴佢一啖啊。OK， 排隊嘴一啖。但好好順咗先。嚟，試嗰次，快點。我點咧？冇得我哋豬肉啲油嘅。死咗你啲發生咩嚟嘅？沙大啲先啊，點算啊？你又去沙仔嘅？一個我哋訪問呢個先。你頭先你唱歌唱得好勁喎，你彈到咁喎。我不知道。你光看你我別笑我。頭先我唱咩嘢？羅安裝香調誒。Lu kan lihat kaki waktu itu. Oh, itu bahasa itu tadi itu yang lo itu mana dia? Oh, tadi yang. Itu ini orang yang sudah. Itu orang sudah. Nyanyi wo, saya punya itu lo itu lo ya bola. Performance tanya, kita berjaya dalam itu TV7. Break down. Sampai speaking 每一次啫。有一個我哋嘅靚女小姐。靚女你寫企冇得先。冇你講啦。講下幾句咁啊？你講下幾句啊？你過啲啦，咪影相啊，冇意思啊。你哋好靚女，真係好靚女。我唔會忘記你哋嘅 ，OK？ Congratulations! You are so very pretty. I will not forget you for the rest of my life. 而家我哋訪問為一個卡塔山人仔啲沙巴嘅Kenapa kamu tak ada karya ini ya? Walau deh, itu maksudnya喺我哋相識入邊咧，講緊我哋有冇羅好非常好，最重要都係我啦，講我好靚仔啊啲嘢，仲有咧，唔係第一個人講我靚仔喎，呢個應該係第百幾個啦啲嘢，好多人都認同，百幾個啦咋，即係100個唔同。你仲要帶我哋去介紹邊個㗎？呢個有少少嘅煩惱，有啲發緊嘅食落嚟啦。有咩好咧？多獎俾你喎。係啊，呢堆係咪？我睇到有人偷拍拖添嗰度。訪問下呢個靚女先，冇手啊！你冇手啊！呢個世界好多飛龍㗎。拜拜你啦！
想傻啊？哦，想我。喂，我哋尊貴嘅阿媽咧，好傻。喂，阿媽自我介紹一下。打電話好啊！先衰手啊，謝阿婆。喂，幫我啊，先衰仔啊！攞出嚟，阿婆嘅鏡頭來嘅。喂，阿媽，阿媽你影夠啊！呢個係阿媽你打咗我好蒙面。你叫咩名啊？叫咩名啊？我名咩？我名係安達。你叫 Anna 啊？你有英文名啊？你咪叫小年咩？咪大波年嘅，大波年。請問大家有咩感想啊？係咪覺得好開心嘅咩？係有一個人要講下幾句咁啊！俾時間啊！係。好開心可以成為TV7嘅其中一個。夠啦，唔關你事。嚟啦！來，林仔，他們說一起。有。搞幽默嘅 director， 咩女人，家姐女仔，咩事？請説發緊謝金集啊！誒，不要幹嘛呀？就兩個字。好似謝金集嗰個呢個咩台嘅？呢個？乜台嘅？康土神台 ，TV1 嘅幫我數下。冇 TV1，聽唔到。我嘅話多謝我嘅愛人，邊個我愛人嘅歌嚟 ？Baby。嚇？咩料？邊個學啦？而家呢啲。我哋嘅 drink 到啦，我哋嘅 drink 啊。我哋嘅安慰獎嚟咗啦，係。佢要 retard 啊！唔係呢個就係傳説中嘅 retard。邊度有靚仔邊度？邊度有靚